保護咁樣 Minecraft 啦。咁呢個就係本身嘅我啦。咁我哋今日開始玩啦。開始咗玩呢個嘅，不過得一個人。點解入錯地圖添？唔係呢個。呢個。我預備開始啦。咁一開頭嚟到，我哋死咗先，我哋翻去先。咦唔係喎，我記得啊，前幾晚我做過，我出到今日都未出完啊，冇啊，算啦，我翻去攞啲嘢食先。咁樣咧可能冇咁容易棘住。我哋翻去攞嘢。羊肉、雞肉，有時候就唔會餓親啦。有啲人咧想問，其實點樣跑得咁快咧？係撳兩下，咁就可以跑得咁快。冇啊！哎呀，重新冇晒啲肉添。冇啊！哎呀，又跌添，又嚟啦！哦，又跌。冇啊，又嚟。我開始懷疑呢啲係咪 checkpoint 嚟嘅？瞓一覺就去嗰度重新，係咪咁嘅咧？點解唔得㗎？點解我撳嗰跳佢冇反應喎？喂，我撳嗰跳佢唔俾反應喎。唔好啊，喂！好搞錯啊！搞錯佢好衰喎！喂，好明顯佢錯啦！哇！冇啊！開始加速啦，我哋速戰速決。呢度跌真唔低。其實加快速度行都得啊。索先，我其實冇索捷嘅。點解唔得？等夜晚我前進到前面，然後瞓翻覺咧，嗰個就變咗個 checkpoint 嘅啦。好，我哋再前啲。唔好話擔心這死啊！真係。我想講粗口。
乜啊！好夜晚喺度瞓返個覺先。我而家唔係夜晚咩？好冇啊！好嘈又要從頭嚟過。要休息一陣，喺公園散返個步之後，返嚟再打過。阿媽啊，喂，做乜啊？佢唔俾我加速咁衰。冇啊！力記。我要啊！冇我死咗。冇張學友啊！而家唔係夜晚咩？冇，哎呀媽！我殺咗佢，我抽學友，我真係好想殺咗佢。唉，慢慢嚟好過，而家都未夜晚，就好似咁耐未夜晚咁。冇啊！我過得去今日隻手機，我咪打爆機段過去，一關還有得3個，瞓唔到覺。冇啊！我想殺咗佢。邊個創作嘅個 game？琴晚我仲可以咁跳，咪好危險喎！好危險喎！哇！好啊，我哋喺度等啊。好啦，晏啲。